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嚟自香港 Hodo 嘅占士邦，歡迎大家嚟收睇個 YCI 人工智能系統嘅實時交易狀況。咁今日就已經去到第11日啦。今日係2017年6月13號。咁我嘅 account number 就119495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咁又而家睇一睇我而家個 live account 嘅狀況啦。咁大家都有跟開我嘅片段，都有留意過嘅話呢。咁我琴日呢嘅總嘅盈利呢，就係去到16個5毫1嘅。咁而家睇一睇啦，咁今日呢個盈利呢，咁已經累積到去到16個8毫2嘅美金啦。咁同上個日比呢，咁就增加咗0.31嘅美金啦。咁雖然呢，表面上個數字都好似都唔係增長咗好多喎，咁但係其實都係積少成多啦。咁同埋呢幾日呢，咁無論外匯又好，股市又好，都比較波動啲嘅。咁就喺一個咁唔穩定、咁有波幅嘅情況之下，其實呢個 YCI 人工智能系統呢，就幫助我哋去做一啲嘅決定啦。佢好快脆去執行到喺唔同情況之下嘅指令啦。咁所以呢，無論喺升市又好，跌市又好啦，咁 YCI 人工智能系統呢，都可以好穩定咁樣有個表現啦。咁幫我哋去賺取個最佳嘅回報嘅。咁所以到而家呢一刻，去到呢個實時交易狀況嘅跟進嘅話，其實每一日都基本上都係一個正數嘅增長啦。咁都係個回報都唔錯嘅，同埋都唔需要話諗太多嘅考慮啊咁樣。咁只需要將啲錢擺喺呢個YCI 人工智能系統呢，咁佢就會自動會幫你去錢揾錢咁樣啦，去生啲錢出嚟啦。咁亦都因為佢係一個人工智能啦，咁佢只會考慮幾時買入幾時賣出，咁亦都省卻咗你一啲猶豫不決嘅情況啦，或者唔記得止蝕啊，或者唔記得止賺嘅情況啦。咁所以呢，同埋佢24小時咁幫你去賺錢呢，咁所以都唔需要話咁擔心或者考慮咁多嘅。係啦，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有想查詢更多 YCI 人工智能系統嘅情況啦，或者想諗下點樣可以去投資得好啲呢？咁歡迎大家去留言俾我啦，或者都 like 我嘅 Facebook 啦，我就係 Hodo Global HK 嘅 Facebook 啦。咁今日嘅節目呢就去到呢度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，咁我哋聽日再見啦，拜拜。